各位，而家由為何咧還陰寨要到大王爺廟去諮詢德福堂？嗱，歡迎大家嚟到我陳廣峰呢個頻道，係講述還陰寨制度英靈同埋回向冤親債主啊！嗱，咁話說咧，喺2025年中咧，到而家啱啱過咗去嗰幾日嘅2026年5月咧，其實有唔同時間裏邊有好多位咧客人咧嚟自翠屏村大王爺廟嘅鄉客，咁佢來落我德福堂陳廣峰咧，就諮詢有關於還陰寨嘅項目。咁而家為咗方便一啲現在想做呢個功德，又或者係未做過嘅，又想做嘅朋友，我俾一啲我嘅專業意見，同埋咧去分享一下。首先咧，簡單咁介紹咧何謂咧陰寨。咁點解要還呢？大家都需要知道，佢呢個咧就係我哋每個人嘅前世到今生途中嘅一種債務。最好咧就而家去還咗佢先。咁啦，不過我順便咧同大家研究一下。咁閣下你哋咧唔知係咪因為最近諸事不順之下，先諗起要還陰寨，或者係喺某段時間聽到某一啲人講係要還陰寨。咁喺呢段時間同埋以前嘅時間咧，我都會經常遇到人去咁樣問嘅。咁住最近呢半年多啲嘅時間咧，其實而家好多有幾間經堂道觀都有邀請我去佢哋嘅道場咧，係同佢哋嘅弟子係做呢類嘅法事。所以咧，各位網友，你哋其實係好容易見到我會出現喺其他嘅頻道、其他嘅網台裏邊咧做呢啲咁嘅誦經法事。但係我亦都想同大家分享一啲心得。正如上邊所講啦，你哋不論男女，係咪真係只係因為最近諸事不順或者有幾個可能性會發生，你哋會唔會未搞清楚咧？就係可能有啲咧叫冤家冤親債主嘅糾纏同埋可能咧係個人流年運程咧出現咗問題咯。咁又或者係風水上嘅變動咧，咁又或者係家族上嘅改變咧，咁亦有可能咧係有其他不提防嘅暗殺出現咯。咁呢個咧出現嘅時間咧，或者佢潛伏緊嘅時間咧，都係希望大家咧係應該都同係一個時間去處理佢。咁以後咧，你哋先可以得安穩啦。咁以下咧喺德福堂咧提供一啲基本嘅服務，咁嚟幫助到大家大德嗰啲鄉客善信嘅選擇。喺唔同嘅條件之下咧嘅要求咧，係應該做咧又可以有適當嘅應對，去到令大家咧心想事成，路路暢通，吉祥無礙。咁呢啲係我哋本壇係每個流年咧都係會做嘅。首先我哋介紹咧每個流年咧，通常喺正月份嗰個大道堂至觀廟都會為佢哋嘅弟子咧咁進行一啲法事嘅。咁係要流年祈福嘅，希望咧向嗰神靈咧禱告咧得到庇佑。喺過去嗰個流年裏邊咧，就以求得平安順意，萬事吉祥，就心想事成啦。咁順便咧喺呢個時間裏邊咧提一提大家咁其實呢類嘅法事功德咧係唔僅於係大家只係嚟拜一拜攝太歲爺因為年初嘛，好多喺其他地方裏邊大家都知道
或者係嗰個時間去做喺正月有啲仲係話我要喺正月份先拜咗喎，咁呢個係其實喺我嚟講咧係唔應該有呢個觀念嘅，因為你要拜謝太歲爺時間唔一定係正月，你幾時任何時間你都應該可以做嘅。嗱，講翻轉頭啦，喺呢個作風嘅流年祈福嘅法事咧，亦有啲客人咧覺得個運程開始低落啦，咁有啲人覺得自己有啲諸事開始唔順啊，佢喺開始時唔順啊，佢哋感覺反映到啊，咁佢咧都會揾我咧去做一啲呢類型嘅法事咧，係希望咧嚟到初中起，同埋咧向啲神明咧或者師公啦、祖師咧係再討多個庇蔭。點解要咁做咧？免得你臨時咧就臨急抱佛腳啦，到時先咁。如果因為咧，但佢係一個佢哋個念啊，譬如佢做少少嘢，佢覺得一個錯誤咧係可能令到佢咧跌到係無可救藥。喺嗰個流年裏邊咧，嗰個流運啦，可能咧會咧衰運咧頻至啊，惡事咧一定連環發生，萬事咧都加禍嘅。咁喺我哋壇裏邊咧，咁亦都係有另外一個功德法事嘅，接埋喺每個流年裏邊咧，3月份咧喺其實都係講過喺好多道場道壇，無論佢大小細咁主要係我哋宗教個地方裏邊，佢都會為佢哋嘅弟子咧善信咧去到舉行嘅。咁呢個時間裏邊嘅3月份流年嘅祭祀法事咧，咁呢通常一般佢哋會喺清明節嘅附近。咁喺我哋宗教裏邊咧，就列為咧叫做春祭，因為春天時間嗱。咁其實我哋德福堂咧都有舉辦咁但係咧我哋多數月尾嘅就一定係禮拜日。咁因為咧好多客人咧提過意見啦。咁如果你平時一定咁揀個好日子咧，可能撞定係1至6啊，佢哋咧需要請假嘅，嚟唔到嘅。咁其實呢類嘅祭祀功德咧，除咗我哋而家望到圖中嘅右邊左邊好似左邊佢裏邊列嘅功效嘅話咧咁其實最主要咧嘅祭祀咧，其實係賦予陰間嗰啲陰靈，都係屬於喺呢個呢類功德嘅範疇嘅。咁所以咁名稱呢個範圍咧，雖然好多，但喺道家經典裏邊咧，一定有一本或者一啲係適用於喺呢啲場合裏嘅誦經功德㗎。咁同埋嘅時間，亦都係祭祀先人，會喺啲殯儀館裏邊道場裏邊同埋對先人過去嘅過世咗嘅亡者任何甚至乎我就有做過咧，就係所謂喺做呢啲嘅寵物裏邊都有做嘅。呢個最祭祀嘅靈界嘅咁跟住咧落嚟咧就係介紹咧，另外喺個流年啦，每個流年到9月份裏邊咧咁其實頭先我哋上邊都講過啦，好多道壇、道觀、道場咧都係為佢哋嘅弟子進行嘅。咁呢個喺呢個時間9月份呢個時間去祭祀咧，通常咧佢哋喺個重陽時間。咁喺我哋咧都會冠一個名稱俾佢秋祭啦。咁多數咧我哋嘅德福堂嗰個咧就通常一般係月尾嘅。咁頭先講過啦，都一定係星期日，只因為啲客人咧請唔到假。咁其實呢個順手再提多下啦。咁就係話上邊開宗明義，我哋嘅大題目裏邊話還陰債或者回向呢個冤親債主，咁一切有關嘅事咧都係會採用呢個模式嘅。各位講句，咁如果需要嘅話咧，唔論大規模、小規模嘅細嘅功德，我哋非常歡迎大家利用 WhatsApp 咧嚟查詢同埋建造呢類嘅功德法事。好啦，而跟住嚟途中呢個介紹咧，咁用一個好貼切嘅講法，大家會容易明白啲，就係話喂，年頭祈福年尾還神啦。咁呢個喺屋企裏邊每個人家裏邊都要有腳年尾還神又要做大動作，甚至乎話係種埋嗰個
謝租啊咁樣，都係呢啲時間裏邊，其實都係我哋途中呢個嘅節力或者呢個功德嘅意思。咁喺呢個農曆年底咧，我哋德福堂去做咧，通常都係為10月同11月之間裏邊，我哋會籌還師公祖師師尊佢哋嘅加持庇佑，酬謝佢哋嘅。但係我亦向大家講一下啦，根據我個經驗，好多人都搞唔清楚還神嘅定義。咁我經常就同啲客人講噶啦，閣下咧每次向神明許諾嘅諾言係你同神明、你同啲菩薩、你同啲神像，係你自己講，要求佢哋庇佑你，希望你得到個結果希望係你哋嘅意思。但係就應該係每一件事咧都要還嘅。你有可能你同一時同嗰個神像求幾樣嘢，咁你就還幾次噶啦喎。咁因為你自己所求㗎咁但係好多人都會有一個問題出現啫，因為你所求嘅結果咧，其實咧係唔一定係你自己設定嘅結果，因為除咗係嗰件事，你求點解會唔係你自己心目中有偏差或者唔得全部？你要個10個份數都咁多，可能只係得1份、2份、3份，你覺得甚至一半你所期望嘅收穫，咁呢個我哋所叫需要講落差啦。咁頭先提先你講過，咁呢其實呢個福緣用呢一樣嘢就係話，可能由其中裏邊有啲變數，同埋咧個應期未到你所預定嗰個時間，咁你都係會影響嘅咁因為我係奉勸大家唔好因為唔係你心中嗰把尺度咗個結果，所求係你自己心中嗰把尺嘅結果，咁你就當冇還，當個神靈唔庇佑你，咁咧往往咧呢啲情況之下咧就好容易出事嘅咁咧，但係各位呢一段咧暫時解釋個還陰債同埋我哋道場所為大家去提供啲服務嘅話咧，暫時咧就到此為止。咁以上咧都係德福堂提供嘅資料啦。咁如有咩錯漏咧，同埋各位有咩唔同意見咧，又或者唔同睇法咧，都歡迎你嚟到我哋喺 YouTube 嘅德福堂頻道嗰位之類放翻啲信息俾我，咁以方便我去修改改正。咁以及希望你哋咧提一啲意見俾我，咁我不斷會將佢哋更新，同時咧同埋咧再方便，如果有啲客人因為有時大家未必有相遇到咁希望喺呢個空間頻道裏邊，我哋見到啲緣分。咁請你哋咧要需要聯絡我嘅話，咁可以用下邊個 WhatsApp， 咁90925645，咁呢個係用 WhatsApp。我唔未必要聽到電話，因為我成日工作唔一定聽到，咁咪唔好意思啦，好冇？咁我哋今次都要到此為止先。